哋喺推動呢個傳統文化，浸潤到細路仔嘅生活裏邊，成為細路仔成長嘅一個重要嘅土壤同埋元素。呢方面你哋做嘅工作，我認為功德無量。總共全部嘅參賽單位，包括埋一陣會出現嘅小學組嘅朋友咧，總共係85個組別，總共係有250個小朋友一齊嚟參與呢個歌唱比賽。公車線，合面窗河花點點泥頭葉，時唱翻時出保家衛國上陣時。綠唱成撩，撩我嘴，笑最冇遮掩。